有人 follow， 跟住有個 cosplay 嘅妹妹走過嚟 follow 完之後咧，我哋就洗朵朵去食啦。然之後嗰個妹妹咧就同我小幫手講，我食完之後咧會唔會唔知去咗邊度啊？咁樣，跟住佢愕然咗，佢唔知點樣答翻佢。佢當下咧，佢同我講翻咧，佢當下喺度話咧就係、哇，點解佢會覺得我會拐走去？點解佢會覺得我拐走去啊？跟住佢好唔開心咁樣咗成日，佢喺度好糾結啊！我個樣係咪睇就係咁兇殘啊？我會拐走啲小妹妹咁樣。係咯，佢喺度愕然緊咧，係啊，佢喺度愕然緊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嗰個妹豬都喺度愕然緊咯，嗰個 cosplay 嘅就嗰個妹妹都喺度同佢都喺度啊，死啦！我係咪講錯嘢啊？唔知點樣好咁樣咯，我覺得會係咁樣，我覺得會係咁樣，好尷尬喎，成壇嘢我覺得超尷尬，超尷尬。不過唔知啦，佢唔開心咗一輪之後咧，佢嗰晚就有同我哋講翻，哦係啊，有件咁嘅事出嚟嘅，咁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安慰佢，我哋都唔知點樣去安慰佢啊，最多都係同佢講，喂，唔係嘅，你個樣都唔係咁衰嘅，佢係咪驚你食咗佢咋咁樣？咁你我教你啦，你下次咧就應該要同佢講，傻豬嚟噶，梗係會俾我拐走啊！嗱，你企喺度啊，你咪走，我而家即刻炒個紅白藍出嚟笠走你咁樣。人哋會唔會報警啊？咁樣，跟住你就係俾人笠走嗰個。應該唔會嘅，你真係冇佢冇帶麻包袋啩？佢應該冇攞麻包袋嘅，佢攞買餸車過去啫，冇嘢嘅，係咯。我都覺得係咯，佢應該係咯，佢用呢個方法嘅話，我覺得係 work 嘅，應該得嘅，係啊。咁嗰個妹豬咧又唔會覺得咁尷尬咯。係咯，但係人哋可能真係會報警拉走你，人哋會報警拉走你喎。啊，咁我唔信佢會繼續企喺度等你綁咯。佢真係企喺度嘅話，咁點算咧？咁唔通叫佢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唔記得帶紅白藍啊，你可唔可以屈就少少塞落架買餸車度啊？咁你咁樣講嘅話，我諗得嘅，係咯，應該都係咯，唔會咁尷尬嘅咁樣，係咯。OK 喎，呢個其實可以，係啊。